安全帶。綁咗。要轉個髮型，個面似。即係我哋係用面試嘅藉口去打劫佢。係啊， OK，可以。但你係着嗰個劫匪套裝，你揾套遮到樣遮到。即係全身遮晒。係啦。可以。 OK，阿家寶換緊衫。你哋搞掂晒未啊？你搞掂同我講。誒嗱，佢哋呢個啊血幫係咪喎。就要紅多多？冇所謂啊，佢哋你條褲冇乜所謂嘅，但係我真係揀唔到個面具，紅色面具嚟嘅。呢個啊。你揀下先啦，總之遮晒啦。呢個好嘅，只要遮埋塊面，一個隻眼嗰個位都要遮埋。係咪真係最好成個樣遮晒啊？係啊。成個樣遮晒。點樣睇全身啊？哇！點解睇咗佢裙底嘅變咗？成個遮晒，因為呢個咯。我想問咧，有條好似毛巾仔咁樣你條褲幾多啊？係幾多？條褲係幾多啊？阿小龍，呢條褲我條褲係我條褲係19啊。 19，296同19都得。穿窿噶喎，1296。要穿窿啊？冇穿窿啊？你手臂啊，手臂要較啊。條褲關手臂事啊？都有少少噶。咁手臂較翻。手臂同襯衫你要講埋俾佢聽。我襯衫係15咯，手臂係12。我搞掂啊！哇！你咁撚肉酸嘅屌！你得我其實 OK 嘅，外國啲遮住我， gangster，遮住我，鯊魚袋嗰個遮住咗我。外國啲 gangster 都係孭啲咁 Q 嘅袋嘅。喂，你哋頭先揾嗰陣時有冇見到條咧，好似嗰啲地盤佬咪掛住條毛巾嘅？係咪頸鏈？條毛巾喺邊個位先？條毛巾係攝喺條褲度啊？喺條頸度㗎。好似冇見過喎。呢個面具有冇嘅？冇所謂㗎。嚇，冇所謂咩？呢條胡鬚會唔會太誇張啊？耶穌咁撚樣。唔係啊，我好要暈啊！胡鬚佬啊！睇下用唔到嘅，買唔到衫嘅，就得啦。天啊！點解部自行車扣咗嘅？我真係有喎。我要買朱古力。有冇方法可以整到啲頭髮唔拔咗出去？有啊 ，F2，跟住之後常用啲咩？跟住左邊有個389面具戴帽字面具389。魚遊戲。OK。仲攞住 gangster 啲喎，哦。我唔 gangster 喎呢個。頭先 F2跟住咩話？F2有個咩戴帽時不顯示頭髮，你揾下。
除衫嗰度啊，平時。冇人才發唔到嘅屌，冇發現。我呢個咪唔係帽嚟，因為佢係件衫。誒，我呢套 OK 係嘛？幫下眼。唔係紅色咩？我係入去煙噶嘛，哦，我入去煙噶。我要剪埋頭髮。屌，等下我搞掂。係嘛？誒，我準備搞掂啦。見工都搞掂我啦，搞掂啦剪埋個頭。啊，我搞掂晒啦，總之我爭剪頭髮，你等一陣。夠唔夠人數我哋？要做啊？照做啦。你等晏少少啊，12點前啊。可以12點前。你望下我咁得唔得啊？如果你換我髮型先啊，我而家去換髮型嘅，就係爭個髮型。除咗你個面具，哇！你做乜我哋戴2層啊！屌，你搞翻佢先啦，reload，你戴翻晒啲面具，跟住 reload skin 啦，跟住再整翻個胡鬚啦。啲胡鬚我頭先整咗嘅。呢度都有得整胡鬚喎。係啊，頭先我整咗嘅。我面具374得未？嗱，我係咁樣咯，應該認唔到啦。我攞刀先。係咪要立架撐啊？要啊，每個人都要帶刀啊，一把。有就帶咯，有就帶咯，有啲冇嘅就冇辦法咯。公司嗰啲門係咪得我哋開到嘅啫？應該係。係，琴日參觀啲人入到去喎。如果冇鎖啊，就有人入到噶啦。而家未加鎖啫，應該日後係我哋先開到，但係佢見唔到我哋嗰啲嘢㗎嘛。我去剪個頭髮。喂，你部車咧？你邊啊？兜埋嚟啊！跟住攞刀，我喺隔離。就有25號停車場啦，我部車都喺嗰度。Thank you，攞部車先。去到邊啊你？佢去攞車，我車咗去攞車。我去接佢。等人先啦。你哋冇車咩？你架俾你啊！OK，頭髮剪完。我返架步等緊你。搞掂嘅去架步啊！大家互相望一望對方，睇下有冇需要補救。走啦，唔好理佢哋啊！
我黐膠布先。唔係要維車唔該。咦？你表姐有冇喺度啊？我身份證未有我哋啦。未瞓醒。係咩？我有嘢做啊，轉頭你唔好暴露我啊！我今日叫張，我仲以為你係供應商，你知唔知我頭先諗住問你係咪供應商啊？我係見工啊！你去見工？唔好講啊，走開！我叫見咩工啊張定發啊！我要去供應商見工，知唔知啊？煩得得唔得啊？我係見工嚟玩嘢啊！見工啊！拜拜。你開唔開單？唉，唉唔我使啦，冇見過啊唔使啦。唔使啊，我見過啊。咩啊？我頭先啊去修車廠啊，人哋話我係，你係咩嚟嘅喎？搬運商嚟嘅喎。我係啊。我翻到甲部。哇！睇嚟我今日唔係一般嘅黑咯，喂！我食咗超過10塊朱古力都係冇金幣喎。我幫你啊。你 OK 啊？你要金幣係咪？我食緊啦。阿風鈴啊，我使唔使打電話俾嗰個老闆見工啊？風鈴。我諗住我打咯，因為我呢個電話新嘅。哦，OK，咁你打過啦，我哋兩個一齊。Hello，你好。你6個人夠唔夠啊？依家嚟噶咯。可以嚟噶啦。喂，Hello。你帶晒刀未啊，學生？我冇啊，你有冇啲嘢借翻俾我？晒。翻晒甲部先啊！大家檢查下大家個造型同埋架撐先啊！ OK， 我哋到咗啦。嚟緊。喂，老友，你係咪上錯車啊？係我嚟㗎，渣哥入去啦。會換3成。係嘛？食完啦。職員，我知唔知職員？知過，但係我去醫院。醫院啊，你擺得啦。俾啲時間我。你立齊晒啲刀啊先。可以俾一把刀你哋。有多俾把我。我俾把你。我喺公司張波台。喺平時嗰個傾講嘢嗰間房度。你唔係用槍咩？要人。我用啊，好。要人，你用槍啊嘛。我用槍。你睇下咩時候夾佢，你就掹槍咯。我之後先至掹到。我個碌得唔得？我等你掹咗槍，我先掹到。頭先啊，渣哥你掹槍嘅時候，阿渣哥喺出邊啊！屌你老母！佢佢話老友，你係咪上撚錯車啊？我屌！跟住頭先我去修車廠啊！我有個好撚 friend 嘅，即係我叫佢表妹嘅，平時幫我哋整車。我知我邊個。佢一行過去，喂，哇！你供應商啊？我係啊。跟住已經係似啦，已經。係嘛？唉，我去攞把槍先。似啊， OK。認唔到你添。阿風鈴，你有冇刀啊？有，我自己有買。我有兩把，一把喺阿樂軒度，一把喺邊個度啊？喺阿炮嗰度啊！
依家邊個冇刀啊？應該家寶有冇啊？家寶可能我俾嗰把你。可以啊。唔係啊，你呢啲咧用完可以擺翻倉庫，下次有任何可以用。但係點翻齊數咯，點翻齊數。家寶搞掂就同我講啦，再俾你。阿渣哥，我俾我部車俾你揸好唔好？是但啦，乜都好。咦，家寶咧？家寶換完衫啦。家寶？咦，動咗係？你好，先生，送貨。嚇？我送貨，擺喺邊啊？喺地下得啦。擺地下？你哋呢度係咪紅樂啊？你係咪職員嚟㗎？係啊，擺入去啊。喂，10點半過去喎，我哋夠唔夠人㗎？夠㗎啦。屌嗱聲，得5個人。小龍咧？我講話12點，佢話12點前嘅，跟住我講我講10點半咯。11點啦，11點應該有海倫嗰啲應該翻到，同埋阿樂軒可以叫到上嚟。嗰一點啊，咁我改時間啦。似唔似啊？見咗功能。嚇？見咗功能。未啊，11點啊。哦。似唔似啊？似啊。
你同佢講話有人嚟送貨。喂，公司有人嚟送貨喎。都約咗11點啦，11點過去啊。唔係啊，公司有人嚟送貨啊。公司有人咩啊？有人嚟送貨。我有人嚟買嗰啲煙係嘛？唔係啊，攞住箱嘢送貨喎，佢話。請問哇喺邊？喺度先。知唔知啊？我真似喎呢屌！好啊，我咁樣見工㗎，我都係。換咗套隱密嘅衫。擺喺邊啊？平時打機用，我過去玩。啊？呢度啊？呢度啊？跟住即刻掹把刀出嚟。咁樣啊？嗱係嘛？嗱擺咗啦，似唔似啊？入邊有冇嘢㗎？冇嘅。哦實物嚟喎。係啊。威唔威啊？OK。唉，即係有時就係爭多幾個人，件事就好玩啦。有人嚟，有人嚟。你好。哦，整咩箱嘢擺喺邊啊？你咪紅攞㗎。我係啊，箱嘢擺邊？將嘢擺喺呢個頭度啊。頭先阿渣哥啊，屌你老母係 OK 上車啊！佢話兄弟你上錯車係嘛？可以。喂屌！哇！我真係換頭，我換頭先我都。老細擺呢度 O 唔 OK 啊？OK。做乜啱聽電話？冇得波㗎。應該遲啲。攞支 Q。但支 Q 唔知點攞咧，冇攞到過咯。係喎。未安裝係嘛啲 Q？可能係。遲啲啊，遲啲佢搞。但我反而係想要咧，你知唔知其實之前揀嗰幾間嘢咧，我最主要係想要佢個 DJ 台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嗱，講真，講 home party，好撚叻㗎！我屌你老味播歌可以播10個鐘，閪撚到震啊！ DJ 喎。係啊，屌！咁依家個 DJ 咧，個 DJ 台咧？咁呢度冇咯，我出去睇入去睇下先，有冇㗎我哋？好似冇。拍咗啦。先，我記得呢間嘢好似冇喎，會？可能咧要咩咯？可唔可以叫佢裝㗎？呢個可能要依度。DJ 台擺喺打拳嗰個。其實可以自己播㗎，但係我要問下人哋點樣播。我見阿黑龍嗰邊會播歌喎，好似。唔係喺你個口度播咩？係啊，喺個口度播。係啊。你話？唔係啊，佢嗱我其實我知地嘅，不過因為我隻耳同埋個口成日棘棘地咧，如果再搞嗰啲我驚賴嘢。但係我成日咧有啲場合想搞 BGM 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哇！有 feel 喎，呢行入係啊，去。即係行入去講數嘅時候咧，就喺度播 BGM，播埋 BGM。喺度播咩啊？古惑仔咁撚一下，跟住行入去。風喎。係啊，跟住即係我諗其他人屌你老味，受頂唔撚住。咩事啊嘛？唔係你行入去，跟住後面有阿風鈴幫你播。呢個係邊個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要去播。OK 喎。我哋得唔掂先？我哋去幫。我哋唔改啊！喂去邊啊？先係。個名都諗埋啊。應該瞓着咗佢。家寶邊個？係啊。應該唔係。啱啱喺度啊。佢瞓咗啊嘛？動咗啫。佢係咪知我哋要搞啲嘢，所以驚得滯走咗？唔會。家豪都咩嘅喎？我見到。喂，試下email 佢哋。佢仲喺度喎。你就係唔好喐啊！我哋嚇得滯，驚得滯，我哋又彈嗰個嘢出嚟落去。呢個嘢整唔走先。
呢個喺 F8嗰啲打編碼嗰度搞，但我唔記得點整。銀碼係咪60萬咧？68，開佢大口先，夾咗啲貨先，跟住冇睇下貨夾唔貨先要錢。夾到。但係佢頭先咧話咧，佢喺度喎現場。阿神，唔使理佢咯，我哋有我哋。個大老闆神嘅，揸哥用刀啊，揸哥。等先，我即刻立出嚟啊！可唔可以嗱借個位我練一練先？我驚陣到時我好慢。嗱，我哋入房啦，呢度危險，費事有人突然之間衝入嚟。俾人拎住個箱㗎。唔係啊，其實你着 hoodie 可以拎住把槍，跟住揀個動作去插衫袋嘅話，佢係收埋咗把槍，但係你手拎住做。佢應該冇咁快反應㗎，佢應該冇咁快反應嘅，一掹嗰下佢就已經即刻走，唔會啊。唔係啊，唔使掹啊，舉高雙手，呢個都要搞佢喎，呢個真係教。冇撚教舉高啊雙手呢啊！再舉就出嚟嘅啦又。唔好你啊，你舉高雙手。咁樣得唔得啊？屌，咁樣得唔得啊？嚇？咁樣得唔得？但係佢會唔會走到㗎？如果你掹槍嘅話，個，掹槍都走唔係嘛？唔唔係啊，不如係嘛？解翻我先啊嘛。係。試下唔用槍。